話呢話我有後台呢，見到偶像成日彈起 TVB 我哋支持你。雙眼在白紙之中看出璀璨，令夢想去真扮是烈風的夏，最難忘難記的那世界永不世界。一多更加開頭，會有更多報酬，更高更加享受，為什麼不這樣？沒知新時候，發揮到小宇宙，實火再加風頭，有心氣情追求。廣州 TVB， 開創歌風，為觀眾帶嚟更多歡樂。TVB，Happy Birthday！ 哇！我哋班花旦小生咧真係多才多藝啊！不過想問敏之有咩睇精彩表演更加興奮嘅咧？你覺得？唔使問咧，一定係抽獎嘅環節啦！嗱，今年咧除咗可以本台嘅藝員可以玩之外咧，家庭觀眾都可以玩嘅喎。冇錯啦，咁即刻就要抽出咧就係 TVB 週刊啊所舉辦嘅萬元獎金抽獎啦嚇！咁睇下邊位幸運兒啦，好唔好啊？冇錯，都即係幫我哋抽位家庭觀眾先。好多信啊！好，抽到呢位啦！呢位咧就係梁玉群，住響葵涌嘅，恭喜晒你！恭喜晒呢位家庭觀眾啊！你可以得到咧2萬蚊嘅免找數簽賬額嘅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交俾阿姐幫我哋抽出台慶送大禮嘅幸運兒，阿姐。好啊！咁啊頭先咧就翡翠隊勝出啦，咁而家就要喺佢哋呢個隊員之中咧抽出6位嚟到玩呢個台慶送大禮喎。最後嗰6位咧可以競逐我哋台慶最後3個大獎。抽咧請出我哋嘅抽獎嘉賓就係有第48屆國際小姐嘅冠亞季軍。Please， Hello， Please this way，OK。Hello， 咁啊，佢已經去抽啦喎。呢位咧就係季軍。波蘭小姐 ，OK， 黃君興 ，Another one please，Another one，and then another one。OK，thank you。呢個係佘詩曼。OK，and then the first one up, please。Thank you，楊思琪。思琪姐。羅天宇 ，OK，有請我哋嘅冠軍為我哋抽出最後2位啦。
冠軍係西班牙小姐嘅。Thank you， 梁順燕 ，Lily 姐 ，one more，the last one。OK，the last one。幸運兒係唐詩詠。好啦，以上6位咧， Thank you， 就係非常幸運咁啊！再次咧，多謝晒我哋3位國際小姐 ，Thank you very much。好啦，咁啊，一陣間你睇下佢哋6個之中咧，邊個可以攞到大獎啦？但係我知道咧，跟住落嚟下一 part 有我哋嘅台慶趣劇，不如交翻去服裝間睇睇先。係啦，一陣間咧就係台慶劇啊！喂，年年咧志偉都整蠱人嘅喎，你哋驚唔驚先？好驚啊！但係啱啱天氣又唔係幾好，我哋所以着晒雨褸。着晒雨褸啊！唔驚啊！係咯。嗱，因為咧我知道整我就唔好笑嘅，啊而家就點樣整佢哋3個先好笑嘅啫。乜嘢啊？佢哋冇理㗎，邊個都整嘅，要小心啊！我係預咗滿面都冇所謂啊，不過睇下思琪姐如果滿面係咁，都幾好笑喎。總之一陣間大家要小心，一陣有得睇㗎啦。等咗成晚，終於到我哋台慶趣劇嘅時候，真係緊張啊！你睇下佢哋着晒雨褸咁樣。好驚，我驚志偉又出嚟搞震。唔係，即係我哋穩定你哋睇下啲珠寶啲係咯，但係咁多靚嘅好靚喎！你真係。喂，你啲紅土海嘯還海嘯應該買嘅，互相吹捧係啱嘅，但係唔需要擔心。我真係聽到佢哋今日係幫人就唔係整人㗎。唔係啊嘛？有咁好？一個要着晒雨褸啊！唔通手分佢轉勝啊？我唔係好信喎。即刻有家好園之店長招募大行動。哦。嗱，自從呢個家好園同河馬餅家合併之後呢啲生意好到不得了。TVB 都41週年啦，我咪即刻要開41間分店，第41間。我都知道你想開分鋪㗎啦，所以一早嚟睇咗呢間鋪，我覺得唔錯。雖然出邊咧橫風橫雨，我都同你嚟咯。撞鬼啊！搶咗佢就咁大風雨啊！今日真係。睇下。喂，呢度廚房嚟㗎，睇幾大幾靚喂！你滿唔滿意啫，租爸？得啦，即刻落訂買咗佢啦！喂。揾人去開始請人啦，梗係請難請人啦而家。係啊，你唔使驚啊，我揾定啊連子榮同埋阿恩賜啊，揾幾個人嚟俾你面試。你個人咁毒都咁醒目㗎，咁咪叫佢哋入嚟面試啦！係啊，叫佢哋嚟面試啦！嚟啦，何媽唔使擔心啊！係啦，第一位落嚟啦嚇！哇，好面試你呢個，你好。哇！Hello！整咩啊？呢個咁樣。啊，我叫傻媽。叫福氣喎。傻媽。佢叫傻媽，咁你想？做咩着晒雨褸啊？好大橫風橫雨啊！外邊，你又唔怕淋濕？哎呀，唔使驚，我哋嚟應徵㗎。你唔怕雨嘅咩？下雨我都唔怕啦，仲怕咩雨啊？做咩職位啊？你見我長手長腳，你知我梗係考送貨啦。哎呀，送貨咧，咁啊最好喺最短嘅時間咧，就送最多嘅貨。咁不如你試下跳繩啦！如果你1分鐘跳到1000下咧，咁我哋咪請你咯。係啦，冇錯。試下佢啦。冇問題啊！攞聲嚟！真係跳繩我日日都唔知跳幾多㗎。嚟，擺後邊先好嘛。我講嘢你又講嘢。